大家分享一個香煎鮮蝦腐皮卷。咁我呢度有海蝦700個 gram， 腐皮1包啦，肥豬肉大約我用2湯匙，筍啦大約用2湯匙。我呢個係罐頭筍嚟嘅，咁你可以用新鮮嘅筍。新鮮嘅筍咧要先出一出水，蛋白半隻，可以落適量嘅芫茜，唔中意可以唔落嘅。呢個腐皮咧，我哋裁成三角形，裁成咁嘅三角形就可以嘅啦。咁蝦咧去頭去殼去埋腸。咁蝦我哋俾少少生粉落去，揦一揦佢，跟住洗翻乾淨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喺流動嘅水下面沖佢10分鐘。咁啲蝦吸乾水，蝦肉拍爛。咁拍扁嘅蝦咧，我哋用刀背剁佢10下8下。咁唔需要剁得太爛。你俾少少鹽，打蝦膠咧一定要落鹽，如果唔落鹽咧，佢係唔會起膠嘅。半隻嘅蛋白。肥豬肉切幼粒，剁碎。筍切幼粒，剁碎。加埋剁碎嘅肥豬肉落去咯，再加埋筍粒，加少少胡椒粉，搓勻之後，我哋反覆搭下佢。咁我哋油要多啲，因為煎呢個腐皮卷咧，多少少油會好啲。
煎到金黃反轉，咁個火唔好太大，因為太大咧好易燶。咁煎至兩邊金黃，全部都熟晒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拎翻佢出嚟。